星期嘅咋？你匿喺度住咗個幾月唔肯出嚟嘅，擺到明醫生都已經叫佢走，佢都唔肯走。唔使揾藉口啊，姐姐，個個人都聽得明噶。我話俾你聽，如果你唔肯，我都係想係息事寧人咯，我大嫂。你識唔到嘅啫。你哋如果係做啲咁嘅嘢，會遭報應嘅。你做咩要咁樣做咧？即係一個人做錯咗嘅嘢，唔通唔需要承擔責任嘅咩？如果你依家去自首嘅話，咁佢可以判輕好多嘅。你唔自嘅話，你唔肯去自首嘅話，咁你咪咩咯？你咪坐耐啲咯。但係我個心好難過咯。你嘅心其實嗱，我問你，你覺得你老豆有冇錯啊？嗱，我問你，其實我覺得你應該都係讀過書嘅，因為即係人哋講你都聽得明，不過你係偏幫你老豆嘅啫。咁所以我話俾你聽，佢做錯咗，佢係咪要承擔責任啊？呢個，但係佢都幾廿歲啦，100年幾仲要受呢種苦。嗱，我話俾你聽，你老豆咧，我同你講，你喺監倉嗰度咧，佢做嘢慢，但係佢做晒啲嘢，然之後咧，佢喺嗰度住一段時間，佢咩三高都冇噶，你去問下人哋啦。因為如果你喺監獄住過，如果仲有三高，嗰個人嘅身體本身可能本身都好有問題噶，因為好巷嗰啲嘢，乜嘢都冇嘅，淨係俾嗰啲大白菜啊、黃牙白俾你食嘅咋。你當係去調理身體啦，同埋咧調理下佢思想啦。我都知道，但係錯就錯咗。但係佢幾十歲啦，真係好難過嘅，自己係啊。咁佢都知道幾廿歲啦，好簡單11歲。如果嗱，我同你講，如果你老豆咧喺你11歲嘅時候搞咗你點樣啊？你答我啦，你難唔難受啊？難受啊！而家咁係咯，咁你如果係咁講，換作係你或者你個女啦，如果你有一個11個歲嘅女搞咗你個女，你難唔難受啊？咁係咪要承擔責任啊？咁如果你俾佢坐咗出嚟咁。你俾佢坐咗出嚟，佢仲係一個即係做翻一個即係去承受呢個懲罰，懲罰完之後咪出嚟咯，係咪啊？你老豆係咪啲家產有好多留俾你嘅啫？所以你依家特別維護嘅啫。唔係，咁畢竟呢個都係我爸爸嘛，自己嘅親爸爸冇辦法嘅呢一樣嘢。即係呢個幾月發生咗個幾月。我爸爸咯。發生咗個幾月咧，依家啦，即係你老豆匿喺個醫院唔肯出嚟啦，醫生都要趕你哋出嚟啦，霸住個床位係咪啊？所以依家都趕你哋出嚟啦，本身已經冇事，你老豆就係咁匿喺度唔願走啦，時限到咗啦，所以依家就連上嚟啦，係咪啊？係就係啦，冇辦法噶，其實真係講真。仲笑我都知道啦，你已經俾人估到晒啦，仲笑唉。人哋高血壓啱啱，你有冇睇公平啊？人哋係住1周啊出嚟啦。你問我咪知咯，我老母啊高血壓專業戶嚟嘅，以前咧總之1個月咧有6個月喺醫院嘅。咁你阿媽住高血壓係咪住1周啊？10零日咯，2個星期，2個星期啊！問我啦，好鳩熟嘅，我對呢啲嘢。有啲人就7、8日啦，10日左右咯。人哋嘅醫生都拚佢啦，你壓住個床位，壓住人哋嗰啲唔夠住噶，人哋都拚佢請你老豆驚啊，唔夠膽出院啊！你走去勸下你老豆啦，其實你唔勸你老豆。佢自首啦，你聽我講啦，如果你想你老豆輕判，佢自首啦，因為懲罰咗係嘛，咁咪 OK 咯。你開開心心。我想一陣我問嗰一匿名嗰個，你成日話你老豆陰公，幾十歲坐監，咁點解你老豆當時做呢樣嘢嘅事，佢冇諗到人哋個細路女更陰公嘅咩？一世嘅喎，人先11歲喎。小朋友咧，其實嗰個小朋友嘅媽咪咧，亦都要教育嘅。講真，係啊，其實嗰個小朋友嘅媽咪佢個舉動，你先覺得好搞笑。你話嗰個嫂就喺度引佢啫。嗱，你講真嗰句，你話嗰個嫂喺度引佢啫，嗰個媽咪憑乜嘢？即係個小朋友嘅媽咪憑佢弟婦啊，憑咩去引佢啫？我話俾你聽，1秒我都忍唔到啊！即係關於呢啲事啊，如果係我忍唔到啊！我即刻咩？我都明白嘅，我唔係話唔明白。咁你明白？你成日都話得可憐你老豆，點解你唔可憐人哋咧？你聽日咧接你老豆出院，同佢講你嘅然之後同佢自首啦。唔係，姐姐，我請問，即係如果係廣州啊，我哋廣州嚟講，唔可以住咁多日院㗎。佢10幾日，佢一定要你出院嘅。人哋都知你邊度人啊，個個都話你清遠人。你自己小心啲啊，姐姐，人哋一猜到你邊度人啊！好快知道你老豆係邊個，我同你講，好細嘅呢個地方。因為見嗰啲人不停咁喺度打，就知你係清遠人。聽佢講又唔似清遠人喎。直情係啦，發瘟嘅。唔係，因為本身我家係清遠嘅，所以我聽佢就唔係好似。乜鬼啊？清就清啦，呢個 LPA 啊，做乜鬼 LAP 啊？咁變態嘅，強一個幾歲小朋友嚇？唔係強，冇做過嘅，會乜嘢？會咩係咪？大把白虎係咁樣啦，以前。好變態啊！好多噶啲白虎啊，勒人啊嘛。知唔知已經係犯咗咩噶啦？咁而家咪叫佢乜嘢咯？而家咪叫佢做乜嘢啊？叫佢走去自首咯。你又唔肯勸你老豆去自首？我問你，你阿媽喺唔喺度噶？你阿媽喺唔喺度噶？你阿媽走咗定係點樣嘅？喺度，仲喺度嘅。咁咯，咁你阿媽知唔知有啲咁嘅事啊？知我爸爸咯，多謝你哋咯。咁你阿媽知唔知係有啲咁嘅事啊？
個個知啦，而家咁樣知啊，知道點解唔勸啫？勸咩啊？吓？點解唔勸咧？姐姐你咁樣啦，你不如你翻去勸下你老豆啦，唔好勸，如果勸唔掂嘅話，都要捉入去坐噶啦。你判輕好多噶，你聽我講啦，你去自咗佢啦，自首啦。3、4年咯，3、4年出嚟咧都60零歲啫嘛。係啊，你判輕好多噶，你信我講啦，你判輕好多嘅自首。你到時候判咗，你話俾我連上嚟話俾我知判咗幾年啦。係啊，你勸你老豆壓住人哋啦，你又自首啦。病，呢度好晒，你壓住人哋醫院嘅床位，你又係霸住人哋想入院都入唔到嗰啲人，係咪啊？好唔係醫生會趕你走嘅，唔會俾你住咁耐嘅。你趕佢唔扯啊！我同你講，你趕佢，佢就係唔扯，你點樣啊？算啦，姐姐落去啦，落去啦，落。搞到人哋嗰個細路女有陰影啊，一世噶。嗱，你睇下，你仲你睇下人哋知道你邊條村，你仲死火？快啲早啲自首啊，姐姐。好啊，我翻去問，我叫佢勸一勸佢咯。咋咋立啦，壓住人哋嘅床位，真係人哋想入院都入唔到啊！佢走咗啦，小圓。走咗啊！哦，走咗啦，落嚟啦，你買房啦，拜拜。佢應該係睇到人話知道邊條村屌。係啦，啲公屏上面一路啲人喺度溝話佢係清遠。心理壓力好大嘅，要知道。係啊，好影響我。其實佢其實睇得出佢都好愛佢老豆嘅，同埋好愛佢大佬嗰邊頭家嘅。係啊，一開始講下喎，講下。睇佢哋鐵震咁啊，佢好愛佢屋企人嘅呢個女嘅。邊個唔愛啊？係咪啊？自己屋企人，自己阿爸，但阿爸咧，佢自己又唔爭氣。嗱，呢個順德人話佢大伯都坐咗5年監啦，做咗呢啲嘢係咪？你點知佢係咪做咗呢啲嘢？咁佢話你坐咗5年監，咁我係咪做咗呢啲嘢？有一樣嘢係真實嘅，話俾你聽啦。佢老豆咧嗰個高血壓咧，去監獄住一段時間出嚟唔會有噶啦，真係嘅，咩高都冇噶啦。你聽唔聽得到啊？係啊，你當係調理身體咯，係咪先啊？我話俾你聽，餐食黃牙白啊，餐食啊。唔係有啲肉食嘅。嗱，你睇，嗱，我問下順德人，佢嘅大伯係咪做咗呢啲嘢？佢話係，坐咗5年。你問下佢有冇你餐你大伯係咪食黃牙白啊？係咪啊？呢個我唔知喎，大佬，我下次去問下。即係俾幾片豬肉落去炒咯，就係咁樣咯，餐。不如我問下我同學好過啦，因為我同學咧有個同學咧，佢喺監某肉嗰度咧做肉某警某嘅。我啲親戚全部都喺監某肉做嘅。你可以問下佢咯，你問下佢有咩事。有嘅，佢都話有。11歲係幼女嚟噶，判好重嘅。唉，我都唔知佢判幾耐。阿可兒之前有個咩嗰件事，判3年幾啊嗰個。佢仲夾住條褲去摸佢咋，佢已經攞佢碌嘢出嚟啦，一樣咩唔一樣嘅。碌嚟碌去啊，真係呢個好難講喎。呢個係等判啦，佢嗰啲佢就又怪佢數跌咁耐未報案。佢之後佢65歲，佢肯定唔止3年。我話俾你聽啦，我覺得佢要判7年到。我覺得佢就應該5年到。5年啊？3年零唔係5年啦，5年到啦。5年，我話俾你聽，3年肯定唔得，因為你之前可兒嗰個係3年0、8個月，佢係隔住條褲嘅。5年咯，5年到咯，5年左右啦，呢啲5到7年呢啲絕對要。7年就講，你講下，人哋好驚嘅，冇講呢啲嘢咯。佢而家都驚住自己嘅老豆啊，喺嗰度做咗。有得驚嘅咩？一步你就要去噶啦，你喺醫院都要去噶啦。算啦，幼女係冷就死得噶啦，因為佢幼女嚟嘅。唔啦，你講咁多啦，賣嘢啊！我聽日要搭飛機走啊，啲人唔開播啊，啲人走啦，啲人翻去廣東。